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神思明辨 channel。呢 channel 將分享一啲我對時聞時事嘅個人觀點嘅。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關於萬聖節嘅古仔啊。咁萬聖節咧啱啱過去啫嘛，係咪？咁啊都係新鮮熱辣啊。咁呢個古仔係關於一班政治敏感度係零嘅一個冇腦教師喺萬聖節嗰度咧玩大咗嘅一個故事。當然故事係講 new story 啦，就唔係即係嗰啲咩從前咧嗰啲故事啦。OK 嗱，作為老師咧，我覺得係有啲咩要求咧？咁啊，當然咧要求老師係要有知識啦。但係除咗有知識之外咧，有學識咧，仲緊要係有常識。當一個老師連 common sense 都冇嘅話咧，你將細路仔交俾佢嘅話咧，真係瀨嘢啦。咁啊，關於呢個古仔咧，係發生喺10月31號啱過去嘅時間啫嚇。喺美國亞利桑那州咧圖森市啊，咁喺郊區咧有一間中學啊，一間中學叫做Seneca 嘅 High School 啦嚇。幾個數學老師喺萬聖節當日咧着住一件白色嘅 T 恤，件白色 T 恤咧就正面印住咗呢個problem solved 呢個問題解決咗難題解決咗。咁啊唔單止白色 T 恤黑色字，而且喺件衫嘅左邊咧係全部都淋咗鮮血咁嘅感覺。咁當然唔係真係血啦，啲印嘅 T 恤嚟嘅啫。咁咧就佢哋咧就成班老師咧總共有8個，一齊着住呢件衫啊，笑口噬噬就影咗張相擺上呢個學校嘅平台嗰度。結果幾個小時之後咧，呢張相咧就喺平台刪走咗。點解啊？因為有老師見到呢張相啦，太過礙眼啦，太過令人嘔心，太過令人唔開心啊，所以咧就將呢單嘢咧就傳咗出外邊。咁啊好快咧就引發呢個公眾變成一個公眾事件啊嚇。咁啊就 OK 嗱，點解一件 T 恤會引發咗變咗公眾事件咧 ？OK 嗱，時間咧翻到9月10號，冇耐之前就個零月2個月都唔夠嚇。喺猶他州嗰個呢個係USA Turning Point 嗰個創辦人 Charlie Kirk 咧，喺嗰日就喺猶他谷大學嗰度出席活動嗰陣咧，係俾一個殺手喺附近建築物天台咧攞支來福槍之類啦嚇，咁喺天台嗰度追擊佢，咁啊頸部中彈就身亡。流血過多身亡啦。咁主流媒體咧就一般都係話佢係頸部中，即係左邊頸部中彈打中大動脈，然後就成身都鮮血啊。咁啊呢件事咧就對於好多人嚟講咧仲係記憶猶新嘅。咁啊就所以咧呢班老師咧喺10月31號喺個零月之後2個月都未夠，成班中學數學部嘅教師着晒呢件血跡嘅 T 恤，咁啊俾人就聯想到 Charlie Kirk 中彈嗰剎那嗰個情景。極度相似嘅，咁啊難怪有啲人咧就覺得呢紮老師係咪一班左派嘅老師？咁啊即係而家係繼續嘲笑 Charlie Kirk 被殺呢件事啦咁樣。咁呢件事咧就由於係撩咗出去，唔單止係一啲家長之間，甚至咧佢將佢傳咗俾呢個係Turning Point USA 嘅而家嘅發言人，佢咧亦都將呢件事咧就喺 X 平台嗰度噏咗出嚟，咁亦都引起媒介報導嘅廣為流傳，就變咗一件公眾事件啊！咁咧就 Turning Point USA 而家嘅發言人咧安德魯咧就喺 X 嗰度咧公開咗呢張相，咁啊話到明咧呢張相係有關嘅家長傳過嚟嘅，有心嘅家長傳過嚟嘅。佢咧直斥相中嘅老師咧唔配教書嚇。咁啊同一個晚上咧 Fox News 咧亦都係喺7點半嗰度咧嗰個新聞咧就將呢件事咧就報導咗出嚟。批評即係呢個學區嘅老師咧，點解咁冇政治敏感度將呢張即係血跡喺左邊嘅衫咧着出嚟，仲笑哈哈咁嘅影相。咁啊跟住當地有一個本地嘅電視台啦 Fox 10 Phoenix 咧，亦都跟進報導，即係話呢單嘢咧唔單止係一個台嘅報導，已經係成為當地嘅亞利桑那州個地區嘅一個廣泛流傳嘅問題。總共涉及8個呢個數學老師。嗱咁啊校區係有回應嘅嚇。當地嘅維爾咧嗰個係地區啦，維爾學區嗰個總監咧阿 John 咧就透過聲明表示啦，呢件衫咧係解決數學問題啫。Problem solve 係解決數學，唔係解決一個人嚇。佢意思咧就話呢件衫係啲數學老師解決數學問題着嘅啫嘛。但係問題佢解釋唔到點解成件衫都係鮮血啊嘛，係咪？佢咧就雖然話呢件衫着呢件衫咧冇針對任何人或者係針對任何事件，亦都話咧舊年其實都有着㗎啦。但係問題咧佢解釋咧得唔到外間嗰個理解或者係接受繼續係喺網上咧就爆炸咁樣去
批評呢班老師啦嚇。咁佢雖然係答應以後唔着，但係問題咧，由於件事越撩越大，最後咧佢連呢個聲明都要刪埋佢，唔單止刪咗張相，連呢個聲明都刪埋佢。所以咧就成為一件相當嚴重嘅事件啊。雖然喺個聲明咧都好似話提過咧係會揾翻舊年着過嗰啲相，但結果係冇揾到出嚟啦。但係咧喺網上咧就有一個用戶咧就貼咗張2024年10月31日嘅舊相。呢張相咧喺裏邊咧都有一班我冇對過啦，總之有一班類似教師嗰啲人亦都着翻相同嘅衫咧，影一張類似嘅相喺課室嗰度。如果呢張相係真嘅咧，就應該證明件衫舊年都着咗㗎啦。但係問題咧就未得個證明啦，而且係呢個只係單方面講法啫。但係咧，我個人咧，我只係覺得唔係因為呢件衫係咪真係俾佢理解為 Charlie Kirk 事件。我首先放低暫且不談。即係作為美國嘅老師，你知道喺美國係可以容許帶槍，學生帶槍返學造成槍擊事件、殺人、傷人，已經係即係每年都有發生㗎啦。咁敏感嘅嘢，你點可以喺學校度着一件中槍成身鮮血嘅一件 T 恤，然後 problem solve？ 如果有學校有學生或者有教職員認為學校有啲 problem 佢解決唔到嘅，咁佢係咪可以咁血腥地解決呢件事呢？所以作為老師唔應該喺學校區裏面玩呢樣嘢咯。咁至於佢係咪真係同 Charlie Kirk 嗰個有關係呢？我只能夠話政治敏感度不足，確實我個人認為呢係過分解讀咗嘅。但係咧，你亦都係唔排除有人係有咁嘅感受，因為只係個零月之前嘅事，記憶猶新。你一班教師着住呢件衫笑喺齊齊 problem solve， 即係對好多左派人士 Charlie Kirk 就係一個 problem。你而家 problem solve， 然後就一件衫滿身鮮血，亦都喺左邊嗰度，太過相似啊！所以我覺得係呢班老師係毫無敏感度。咁當然啦，呢紮老師係亦都係自作自受嘅。事件撩出嚟咧，亦都有人真係起底呢啲老師。咁當然老師係好容易起底嘅啫嚇，起底呢個字啊，因為點解呢啲老師係公開㗎嘛？佢有學校有校報之類啦嚇，好容易就揾到呢啲老師嘅姓名出嚟。咁咧就所以咧學區最新嘅口徑就話咧，涉及嘅老師咧正遭受網上嘅騷擾、傷害性嘅訊息同埋有人身資料泄漏嘅威脅咗佢哋嘅人身安全，已經報警處理啦嚇。所以咧就呢件事咧就繼續發展落去就繼續燃燒落去嘅即係基本上呢件事咧係發展中嘅。咁咧就呢個佛羅里達州州長咧就話咧喺 X 嗰度咧就轉發咗一啲內容嘅話作出判斷啦佢將呢件事定性為咧美化謀殺。即係連佛羅里達州州長都覺得佢美化咗謀殺，咁確實唔係一定要將佢同呢個 Charlie Kirk 嗰件事揦埋一嚿去睇。事實上，你將喺校園裏邊着住一件滿布鮮血嘅衫咧，本身而喺一個玩樂嗰度一個萬聖節咁開心嘅一個節日裏邊着一件咁嘅血腥嘅衫咧，都係美化謀殺啦，確實係甚至 Newsweek 咧，亦都喺11月2號啱喺昨日，亦都係發文係即係就呢件事做報導佢又點名澄清呢個講法咧就唔準確過度延伸咗。咁我個人都覺得咧有少少過度延伸嘅，但係你唔能夠排除有人係有咁嘅感受所以咧即係你話一個係數學主題，我覺得係唔相信。即係數學當然係 solve 啲 problem 啦，solve for x solve for 乜啦，但係問題一件血腥嘅衫，你唔能夠將佢話係解決數學問題。就算舊年着過就同 Charlie Kirk 無關，但係一啲舊年着過嘅嘢喺今年即係個零月之前發生呢件事嘅話咧，就產生咗一個敏感嘅聯想咁咧就喺亞利桑那咧地方政界咧就要求處分呢啲老師嘅。咁咧就有報道就話咧有州議員咧要求解僱涉事嘅人員，即係呢啲老師啦就大概咧喺11月11號咧就發表咗呢個講法啦咁事件咧仍然係發展中，到目前咧冇老師被開除或者被處分嘅。咁咧就 anyway 媒體咧就亦都開始咧就對呢8個員工咧嗰啲係開始有報導啦亦都有描述佢哋啦。咁我覺得呢啲真係相當不幸事件啦，真係唔好玩咁大啦，真係呢單嘢真係
咁咧就至於咧佢舊年有冇着過咧，我覺得其實已經唔重要啦，重要嘅係今年唔應該着啊嘛，係咪？咁亦都有人覺得呢件事咧係被政治化地放大，咁啊使到老師嘅人生風險上升。問題你作為老師，你着住件咁血腥嘅衫喺校園嗰度，本身就已經係一件相當不當嘅行為啦。所以咧就地方政界係要求問責呢件事，啲老師係要有個追究嘅責任啦嚇。咁咧就我亦都係根據喺 X 平台呢個原生嘅 post 裏邊咧，就相當多人留言㗎啦。我就大規模咁 copy 咗一堆回應，我當然冇可能 copy 晒所有回應啦嚇。我就大規模 copy 咗一堆回應啊，掉俾 AI 做分析。咁咧就發現咗喺我 copy 嗰堆留言咧，佢 random 嘅啫嚇，都可以做一個取樣嘅所謂啊。有45%人咧係強烈譴責呢班老師嘅嚇，要求炒人，定性為呢班老師係邪惡嘅。咁亦都有20%咧係政治控訴佢哋，上升到話呢班老師咧係左翼教育嘅滲透。咁我覺得呢個咧有少少過分嘅。作為老師唔係左翼就係右翼㗎啦，有中立啊最多係咪？咁啊所以不能話左翼滲透，即係確實左翼就會喺教育界裏邊係有左翼嘅老師，亦都可能有啲右翼嘅老師，有啲中立嘅老師都唔定㗎嚇。Anyway， 總共係強烈譴責加埋政治控訴都係譴責啦，加埋總共有65%，相當於2/3嘅人係要求呢紮老師係要問責嘅。相當嚴厲嚇，其餘1/3咧就唔單係有幫佢哋辯護，或者係冷眼旁觀食花生嘅啫。咁啊，所以咧同呢紮老師辯護嘅人咧係比較少，奇怪連左派媒體、左派人士都冇。即係風頭火勢都唔夠膽同呢紮老師做一個辯護，所以辯護嘅人咧相當少啊。咁咧就 anyway 強烈譴責啲代表就話啦嚇，用血衫笑人被殺咧，簡直係邪惡，應該全部炒晒佢哋。呢班老師咧應該即炒㗎嚇。呢個發言咧，例如呢個 VN29咯，不過唔緊要，啲名讀出嚟冇乜所謂啦，總有人咁講啦。咁政治控訴嘅代表發言咧，我揾咗個出嚟俾大家睇啦。喺桃心市左翼仇恨教師着住啲衫嚟笑Charlie Kirk 被殺咧，係令人嘔心嘅，應該揭發晒佢哋全部。呢個 post 係講明佢哋係左翼老師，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冇具體證據啦，亦都係有人質疑呢個學區代表嘅。咁由於學區就總監就話舊年都着過件衫啦，咁啊有一個人咧就係話咧，我個女喺呢間學校嗰度畢業嘅，舊年我記得冇見過呢件衫。不過咁冇一個家長冇見過，唔代表真係冇啊！我就即係都係存疑嘅啫。總之佢呢個言論就否定舊年着過嚇。咁亦都有啲冷眼旁觀食花生派咧，就話咧，喂，鬧到最後大家都好似白痴咁咯咁樣。咁啊即係話咧，佢意思話呢將呢單嘢無限上綱到同Charlie Kirk有關，有少少傻傻地啦。但問題另一紮人咧搞件咁嘅事出嚟咧，亦都係傻傻地先做。咁所以咧成單嘢咧，都係真係相當不幸㗎啦。咁啊，當然咧有啲嘢係有爭議嘅。究竟呢件事本身係咪真係指向Charlie Kirk咧？學區就否認。呢個係 Turning Point USA 咧就認為係嚇，但係而家係冇證據嘅，只係各方面自己講咁解啫嚇。咁咧就關於件衫舊年着過係咪屬實咧？我覺得係唔重要嘅。但係咧就學區就話舊年着過。佢冇拎到相出嚟，但係有人喺網上拎翻張2024年嘅相出嚟，咁啊亦都冇核實，但係我覺得係唔重要嘅呢樣嘢，真係唔重要。呢件衫確實喺啲 eBay 啊、Amazon 係買得到嘅，而家都買得到嘅嚇。你有興趣可以上網睇下，不過我唔建議你買，買咗你唔好着出街，因為真係相當血腥啊。咁咧就確實咧，呢紮老師咧近期係受到呢個係危險嘅威脅嘅。確實呢間嘢搞到咁鬼大鑊，使到啲人咁。即係Charlie Kirk係被殺之後，就好多人係慶祝雀躍，使到係相當撕裂。所以咧，偶爾再有人出嚟類似慶祝Charlie Kirk被殺咧，都會俾人哋即係上綱上線，亦都冇辦法啦。咁啊，確實咧有老師被滋擾、被威脅，佢個人資料已經都被泄露，佢哋都已經報警。咁啊，警方當地亞利桑那州警方咧就未公布細節嘅，但係呢個我哋覺得唔重要啦。總共而家涉及8個老師，全部都數學部啊，佢哋嘅口徑就一致㗎啦嚇，唔關佢哋，佢話冇咁嘅意思。
咁 anyway 都唔重要啦。anyway 成件事咧就政治放大咗嘅呢件事啊。咁咧就例如呢個 Newsweek 咧就即刻跟進報導就話呢件事咧係有一個放大嘅過度放大嘅呢件事已經被嚇。咁咧就佢亦都係擔心會再推高呢個爭論咧，會對教師嗰個身心風險受到威脅。不過你老師你本身係咪真係唔應該着呢啲衫咧？由 day one 就已經唔應該着呢啲衫。我唔係話佢同 Charlie Kirk 一定有關，我係話根本作為老師你唔可以着咁血腥嘅衫。喺萬聖節影相，我覺得都唔適合啦。呢啲就係我所謂嘅有學識冇常識嚇，有學識冇常識，即係美國校園就頻頻槍擊事件㗎啦。你血跡加埋 problem solve， 即係你完全喺呢個槍擊後個零月就出現呢張相，即係無論你個主觀意圖係點樣，呢紮老師個政治敏感度肯定係 zero 啊，0分啊，肯定係0分啊！喺教育嘅場合，你着呢件咁明顯視覺符號係血腥、暴力、冷血、謀殺嘅衫咧，加上個時機咧係唔可以着嘅。你係引起 Charlie Kirk 或者佢啲擁護者第二次創傷。咁呢個群體被創傷嘅話，佢肯定就會反撲㗎啦。所以你係有心或者無意，結果就會引起呢件事。咁我意思就話呢個叫政治敏感度不足嚇，係嚴重判斷失當，或者根本冇去做判斷。佢冇諗都冇諗過呢件衫引起咁軒然大波咯嚇。咁學區淨係刪帖，就希望能夠釋除疑慮，但係冇道歉。冇就呢件事引起人哋嗰種聯想作出道歉，即係啲公關功夫係做得唔夠咯嚇。嗱，我只係覺得咧，萬聖節好多人去玩㗎啦，扮鬼扮馬，你可以狂玩，但問題唔可以攞人命嚟玩。OK， 呢下真係要記住啊！老師唔單止要有知識，仲必須要有常識。嗱，Donald Trump 咧講過一句説話嘅嚇，真係要引述 Donald Trump 關於 common sense 嘅，佢話 common sense is not so common anymore。佢話咧常識已經唔再係普遍啦，即係 common sense is not so common anymore。即係我其實已經寫段稿好耐㗎啦，已經。即係我喺呢個 channel 想拍 Charlie Kirk 之前嗰幾個禮拜，我已經寫好一段稿係關於Donald Trump 用 common sense 去對抗啲醒覺文化，寫好到而家都未得人拍啊！總之結論就係有常識、有學識、冇常識，呢班冇腦教師係最生動嘅教材，係 OK 顯示咗一個即係完美地示範咗咩叫做冇腦教師啊！真係冇辦法啦，即係所以咧，我只係覺得咧就真係相當不幸呢件事啦，相當不幸呢件事。OK， 大家留言講下你對呢件事點睇法？你主觀上認為呢班老師係咪唔應該着呢件衫喺校園先？首先，第二，你覺得佢哋着呢件衫有冇考慮到 Charlie Kirk 被殺呢個因素？第三，你覺得佢哋係真係無辜？係唔覺意，抑或佢哋係有心咁做咧？留言講下 ，OK？咁啊確實啦，即係我哋作為一個海外人士，即係 I mean 美國的海外人士啦，我哋真係唔係了解美國而家左派右派之間嗰個繃緊嗰個角力。所以咧喺 Charlie Kirk 事件上高咧，我哋真係要了解而家真係即係兩大陣營兩種信念真係攣到行嘅。我其實有段片想拍嘅，我就真係冇時間啦已經嚇。呢一段片咧係黑咪蚊嘅片咧，係喺我喺呢度即係香港咧，係呢一 round 呢一個旅程 ，OK 係最後一條片啦。我已經執嘢係冇時間啦，下一條片我要翻我而家嗰個架步嗰度先至拍得㗎啦，已經唔係咁樣啦嚇。咁OK，咁題外話提一提啦，有人留言話我搞攝影點解打燈打到咁嘅樣？問心一句啊，俾支單燈你哋打到咁嘅樣嘅話，唔容易㗎，你自己試下 OK。我真係覺得你真係賴衣服啦 OK。咁啊，最後啦，我想同大家再講講啊，就係呢個 channel 真係需要大家嘅幫忙。點解咧？因為真係我發覺我唔能夠話我係右傾，我係覺得我自己係 common sense
當然我啲 common sense 就未必係 Donald Trump 講嘅 common sense，我只係用一個常理，用一個正常我成長一直以來個邏輯去睇呢件事咁解啫嚇。我喺我個立場，我真係冇偏幫左派或者右派。嗱，有啲人就唔滿意咁講啊，你次次都咁戴頭盔，你咪唔好講啊。咁你又試下開 channel 講咯，係咪？我只係話俾大家知，我嘅立場就係咁樣樣。確實係咁樣樣，我點解要傳播呢個信息呢？我都希望大家能夠睇事物，唔好將佢好似睇波咁樣買大細。我買曼聯啦，我買呢個流浪啊，我買乜嘢咁樣。OK，你不如作為一個旁觀者，你欣賞下嗰件事就算數咯，係咪？啊，有啲咩事係好嘅，你拍下手掌咯。你覺得欣賞佢啊？呢個國家某個總統都做得唔錯喎，又或者呢個國家某個在野黨唔錯喎，咁樣一啲提議都可以嘅，真係冇乜所謂嘅。OK 好嘛？咁啊，慎思明辨需要大家幫忙。OK，咁啊幫忙當然唔係請飲咖啡啦，唔該你 like 我上一條片。唔錯，有5萬人睇咗24小時之內，但係咧有70%嘅唔係訂戶。咁我希望呢70%嘅朋友都幫手訂我個 channel。點解咧？因為你哋肯訂我 channel，我就可以獨立地發展慎思明辨呢個 channel。我唔想將佢長期搞住我嘅攝影獨白 channel。OK， 幫忙，而家7000訂戶都唔夠，我希望能夠。我個目標希望起碼能夠幾萬啦，有幾萬嘅話，我係做得會好少少咯，好唔好？幫忙，好唔好？分享俾你喜歡呢類話題嘅朋友，OK， 好嘛？咁啊，講完啦，OK， 再見，下次就唔係呢個場地㗎啦，OK，拜拜。